大家可以見到咧，呢度有一個杯，同埋咧好清楚有張銀紙。好，咁我哋咧呢張銀紙咧，我哋咧係咁樣可以咧將佢捲埋捲埋去。OK， 好。捲埋咗之後咧，大家可以見到手係冇嘢嘅。咁咧好清楚，我哋咧將呢個銀紙咧放喺手度，OK， 好，跟住咧我哋攞住佢掹邊，走咗入去。其實好簡單啦，呢套魔術咧就係咧，我哋咧會有一粒攝石咧係藏住喺呢個銀紙上高，配合我哋呢個咧攝石嘅戒指。咁玩嗰陣時咧，我哋咧攝石戒指咧先藏喺呢度啦。咁首先咧，人哋係唔知噶嘛。好啦，俾人哋睇啦，我將銀紙俾人哋檢查冇嘢啦。咁人哋唔知道你呢度有粒攝石噶嘛。咁你咧檢查完之後咧，你偷偷將呢一粒攝石咧放喺手度，跟住攞過嚟嗰陣時咧，手放喺呢度，就咁樣真係攣埋。好啦，頭皮攣埋一嚿，大家可以見到啦，呢個一放喺度會攝埋嚟嘅，咁呢個咧你要小心啲啦，唔好俾佢咧攝到埋嚟，攝到埋嚟就穿煲噶啦。咁咧咁樣攞，離開少少，咁樣跟住咧你可以咁樣咧揸喺旁邊就得噶啦，咁樣倒咧佢係倒唔出嘅，咁所以嚟講咧，你開頭咧你可以咁樣先倒佢出嚟一次、兩次，好啦，第三次咧就攝住啦，再倒，炸雞衣揸住，咁俾人哋睇冇嘢啦，跟住你放開隻手咧，佢自然咧呢個銀紙咧就會喺呢度咁樣跌咗落嚟噶啦，咁當然啦呢個一變咁就變咗落去，好簡單，再嚟多一次，一、二，好啦，第三次攝住佢。記住攝住要唔好去到太底，太底咧有陣時咧咁樣會穿煲，會突咗出嚟。最好咧隻戒指咧係放喺高啲，咁咧一定係睇唔到嘅。咁揸住佢，揸住佢之後咧，跟住咧咁樣攞開佢少少，自然走入去。咁當然就會落咗去啦，就係咁簡單啦。好，大家就見到咧，我隻手咧冇嘢嘅，我喺呢度咧攞，可以攞個1蚊出嚟，再攞有一個1蚊。好，大家就見到咧入邊已經好多銀仔啦，咁樣一樣啦，我哋咧可以再攞有一個，再攞有一個，再攞有一個，無窮無盡咁樣落，OK， 又再攞一個，究竟點解啊？而家教大家，好，你可以用啲人民幣嘅1蚊，因為佢哋係鐵做嘅，咁咧或者咧係用港幣嘅嚟魔術店有得賣㗎啦，有攝石嘅呢個硬幣外國嘅硬幣好啦，將呢一個好簡單，將佢咧兩邊咧攝住，咁咧呢啲銀仔咧就唔會跌㗎啦。咁你咧手咁樣離開呢度少少罅咁樣。跟住咧好簡單，將呢啲咧攞住佢，逐個咁樣攞佢出嚟，好似變幾個係咪？跟住最後2個咧，又係攝喺度嘅，咁又再掃下去，又可以1個，掃下去又1個，係咪？咁最後咧，你可以將呢個銀仔咧，呢個銀仔咧放喺度嗰陣時，其實咧等於冇放喺入邊，咁樣放嗰陣時，咁樣震一震佢，佢就有聲出嚟咯。有一個，咁有一個，
有一個無盡咁樣咯。好啦，跟住咧我哋咧喺呢度咧再教另外一種方法。大家可以見到呢度有個銀仔，係人民幣嚟嘅。咁大家可以見到咧1、2、3我變咧，咁咧就變咗個5毫紙啦。其實好簡單啦，呢個玩法咧就係呢度咧，亦都係啦，將個5毫或者係將一個係2毫紙藏喺個銀仔下低，跟住咧請人哋放喺上高，但係唔好留拿，最好用2毫紙啦，係咪？或者用蝕石嘅插花落都可以，但係經過去嗰陣時咧，就將佢咧攝咗上嚟咁有啲人覺得係好大聲嘅話咧，唔緊要，你喺呢度咧可以咧攞啲透明膠紙將佢黐住呢度，黐住少少透明膠紙，佢就會冇聲㗎啦。好，大家可以見到咧，呢度咧有一張卡片，咁我哋咧將張卡片咧同埋有個銀仔，我哋放喺呢度，好清楚，我哋蓋住佢求其咁樣變，睇住離奇消失咗咯。好，其實好簡單，我哋咧大家可以見到呢個有個銀仔啦，咁我哋咧蓋住佢之後，隻手要撳住張卡片，第一下冇嘢。銀仔仲喺度，第二下冇嘢，銀仔仲喺度，第3下其實咧已經唔見咗㗎啦，攝咗喺呢度但係你做多幾個手勢咧就好似㗎啦。好，大家可以見到咧，呢度有2張卡片2張卡片，好啦。咁我哋咧好清楚啦，2張卡片俾人哋睇。咁呢度咧有一個銀仔啦，咁我係個銀仔咧俾人哋睇，仲喺度嘅，好清楚。1、2、3變，走咗過去。咁大家可以見到咧呢度咧。2張卡片啦，手度有一個銀仔，呢度手度有一個銀仔。咁玩嗰陣時都好簡單啦，俾人哋睇啦，冇嘢，再咁樣喐下去，冇嘢。當喐到呢度嗰陣時咧，就將呢個銀仔咧咁樣揸住，由呢度咧將銀仔靜雞雞咁樣攞咗過嚟呢度隻手度，跟住咧放喺啲人手度，跟住咧再將佢攞，而家攞咗係銀仔。喺呢個啤牌嘅底下，跟住咧俾你睇啦，底下啦咁樣，好啦，跟住咧大家見到喺呢度有啦，好啦，跟住將放喺張台嘅台面度，咁呢一張咧你可以放喺呢度，跟住咧一樣用翻頭先教嘅手法啦。第一下冇嘅，第2下冇嘅，第3下咧就攝走咗喺度，跟住咧當然咧就會變咗過嚟呢度啦。大家可以見到手冇嘢，變咗清。其實好簡單啦，我哋咧喺個啤牌背後咧黐咗張呢個1蚊。或者5毫紙5毫紙人民幣係1蚊啦，港幣係5毫啦，或者係用1毫紙都得。咁我哋一放咗上去咧記住向上唔可以向下。跟住咧好簡單啦，用呢個攝石戒指，咁樣經過嗰陣時咧，佢自動咧就會攝咗喺手度啦，攝咗喺手度。跟住咧你攞走。如果你隻手唔夠大，你可以用啲窄啲嘅橋牌，一樣用呢個方法玩。一攞完之後咧，將呢個咧咁樣一褪就可以跌咗落去，做一次俾你睇睇。
好啦，咁其實咧呢個玩法咧同頭先一樣啊，但係一般嚟講咧，我哋玩咧嗰啲咧隻手夾住咧係好難話攤到咁直嘅，所以咧如果你咧用我哋呢一個方法咧，用攝石戒指貼住咧，你係可以咧係攤到隻手係好直咯，好直啊，好直，咁樣定都唔會甩嘅，咁好簡單啦啊！當你玩嗰陣時，你將佢咧啊放喺度啊。或者係可以用另外一種方法啊，將佢褪落嚟嗰陣時咧啊，俾你睇啊。其實咧亦都好簡單啦，啊咁我哋咧將呢個銀仔咧攝喺中間，或者如果呢隻手咧太細啊，係可以攝過少少，啊攝過呢度少少，即係咁樣咧就會咧攝住咧啱好擋住，啊擋住。咁咧點解會變到咁樣咧？唔係床後邊，啊床後邊唔得，啊亦都咧唔可以咁樣藏喺度，咁樣藏咧。啊，只能夠變到咁樣啊，唔可以交代呢隻手，所以唔好睇。所以我哋係將佢藏喺第二張，藏喺第二張。好啦，藏喺第二張咧，就可以咁樣將佢放喺呢度，一拉，嗱，好清楚，攝咗喺呢度，再放翻上前邊。嗱，我哋再嚟一次，啊，咁樣。攝係咁樣嘅，睇唔到，跟住就可以啦。嗱，再重複一次，好，一次、兩次。咁大家可以見到咧，呢度咧啊係有一個秒針嘅嚇，大家可以見到。一個秒針，咁咧而家咧我等陣咧就好似會發呢個特異功能咁樣，啊，咁大家可以見到咧而家咧秒針係喐緊嘅，啊，係咪好清楚喐緊嘅？嗱，咁我而家咧發呢個特異功能，你見到咧啲秒針咧係停頓咗喺呢度嘅，有冇見到？啊，呢個係時間停頓嘅，有冇見到？好啦。跟住咧，我哋咧睇住喎，好，係，你有冇見到啲秒針又喐翻啦？有冇睇到啲秒針喐緊？好，好清楚。好，但係我哋發功之後咧，嗱，啲秒針咧而家又咧啊，好清楚咧係停頓咗。嗱，點解咧呢套魔術咧亦都係啦，好簡單，因為我哋咧手上係有一隻咧啊魔術嘅戒指，佢係有磁性嘅一樣啊！我哋咧係將佢咧放喺個錶底啊，貼住個錶底嗰陣時，貼住佢啊！因為呢啲咧秒針係屬於磁做嘅，所以咧我哋咧只要將佢咧靠近個秒針咧，佢就會停㗎。相反嚟講咧，你將個錶咧離開少少，離開咗少少，即係離開咗啲錶啦啊！咁咧就好清楚啦，佢就唔會。但係你最好唔好俾人睇到呢隻啦，啊咁樣離開少少，啊話發光，冇事，跟住再將呢個咧褪高少少，佢就會咧啊停頓咗喺度啦。嗱，見到啦，而家停頓咗，好啦，係咪？跟住咧放翻落去，一個好犀利、好神奇嘅特異功能啊！好，希望你會中意啦。嗱，咁咧呢套咧亦都係非常之神奇嘅，一個2蚊啦，一個係一個小丑咁樣啊。咁其實咧你可以咧用港幣嘅話咧，就用呢個5毫紙同埋1蚊就可以表現㗎啦。啊，好啦，咁你可以任意人哋咧放喺個袋入邊，放喺個袋入邊。就算咧人哋咧撈到幾亂都好撈到幾亂都好啊，咁你都會咧知道咧
嗱，唔需要話做記號嘅呢兩個，咁咧就會知道呢一個咧係一個小丑嘅，呢一個係2蚊。咁原理亦都係好簡單啦，因為你有呢一隻魔術攝石戒指，咁佢呢個係唔攝啦，呢個係攝啦，攝住啊，OK，道理上咧亦好簡單，咁隨去放啦，放邊個都得，咁你可以咧亦都係用個萬字夾夾住兩個啦，亦都可以啦，咁咧唔夾就可以啦，隨便你啦，咁亦都係好簡單啦，放咗入去，無論佢點樣撈亂都好咁你只要咧喺呢度咧攝唔到嘅，咁呢個咧一攝咧，大家可以見到，呢個咧即是咧呢個就係鐵嚟嘅，鐵就係一個小丑，咁你小心倒出嚟嗰陣時唔好黐住呢度咁呢個亦都好簡單，你可以用2個信封啦，或者用2個啤牌盒亦都可以嘅。好，亦都可以啦，求其攞啲啤牌啦，洗完去求其攞啲啤牌，咁啦，求其攞之後咧，你好清楚噶，我哋咧將呢個香煙啦，放，咁樣放，冇咩特別，係咪？好。亦都好難平衡呢個力，但係咧，我哋而家咧喺呢度咧，盡量出去平衡，可以見到啊，上都冇事，跌出嚟，好啦，再嚟咧，我哋亦都可以啦，將佢揸住，放喺度，好多人以為上高有膠水，唔緊要。我發咗功之後咧，我哋咧亦都可以啦，將佢呢個攞走，大家好清楚，攞走，亦都冇問題，隨時可以加一張上去都冇問題，亦都好神奇啦。其實咧呢個咧亦都係好簡單玩嗰陣時咧，你可以用心啦，或者係用呢一個萬字夾，將佢咧做成一個咧係咁樣用針或者萬字夾將佢咧咁樣篤入去，形成咗咧呢一個咧係可以攝住嘅。咁當然啦，攝住嚟講咧，你可以用一張就冇意思啦。你可以將隻戒指褪高少少，因為等佢咧直接可以掂到呢啲啤牌，掂到啲啤牌咁樣咧，所以咧你可以咧可以將啲煙咧斬，跟住咧離開少少咧。呢個一離開少少咧，就可以跌出嚟啦。亦都係啦，相等於呢一個放咗喺呢度，可以咁樣抽。抽嗰陣時咧，稍微要小心啲啦，慢慢咁樣抽啦。要跌嗰陣時咧，只要呢度咧輕輕開咁就得㗎啦。好簡單嘅一套有程式。好，大家可以見到啦，隻手冇嘢，咁我哋咧攞住2個銀仔啦，捽下去特異功能咁樣。哇！大家可以見到啦，2個銀仔就咁樣可以黐埋一齊，但係咧可以俾人哋檢查喎，2個銀仔係冇攝石嘅。原因點解咧？原因好簡單，呢2個銀仔咧係鐵做嘅，咁你可以用咧港幣或者人民幣，不過港幣咧要揾到係1993年鐵嘅，1993年鐵做嘅，淨係1993年港幣。
或者人民幣1蚊就可以。呢度咧將隻鑽石戒指咧放入去個假手指公度，就可以將佢咧揸住咁樣，就係咁簡單咁實際嘅效果。其實咧，呢隻魔術戒指咧，亦都可以應用到好多種方法例如咧變8000個海啦或者係變啲色仔咁呢個道具咧，亦都可以嚟我哋安迪魔術學會呢度買嘅咁亦都係啦，大家可以見到1、2、3、4、5、6啦大家可以睇到咧，佢而家仲係1、2、3、4、5、6啦。咁我哋將隻6咧變下去咧，打開咧大家可以見到啦，變晒6嘅咁其實咧就係將呢隻鑽石戒指咧，因為呢度係咁樣，將呢度咧貼住佢咁樣一攞，佢就會攞咗上嚟。跟住咧你放喺呢度咧，離開少少，跟住咧就攞走咁人哋咧就神不知鬼不覺。至於呢度咧點解會打到6咧？因為咧佢呢度咧係比較重啲有個刺咁咧佢會聚呢個6咁呢個咧亦都係鑽石戒指嘅應用啦咁樣1、2、3、4咁樣變，你就可以攞咗，跟住咁樣攞走，非常神奇嘅一隻鑽石戒指。好，大家見到咧都有個銀仔啦，我哋咧將個銀仔放喺度，好清楚攞住佢變冇咗，係咪好似？其實就係喺呢度，亦都係利用呢一個啦但係千祈唔好咁樣放喺度，咁佢會知道嘅。所以咧攞住佢，跟住咧慢慢將佢咁樣褪入嚟，跟住咧打開手俾人哋睇。打開手俾人睇之後咧，你就可以咧咁樣揸雞翼放落嚟，因為正常咧你咁樣放咧，個銀仔會跌落嚟呢度嘅。放咗之後，跟住咧你隻手好自然咁樣喐嚟喐去比以前咧你要夾住喺呢度或者夾住喺呢度咧係冇咁似嘅因為你而家呢個咧你可以咧攤平咗隻手放落嚟所以呢個咧係好好用變冇咗咁樣好似咁跟住咧你可以咁樣喐下去喺呢度變翻銀仔出嚟，亦都好簡單喺呢度咁樣一推翻銀仔出嚟都可以記住將佢套落嚟放落嚟變冇咗呢度變翻出嚟都算好。第二個方法咧，亦都係好簡單啦，將個銀仔我哋將佢放喺呢度揸住跟住呢一個咧，我哋咧一個放喺台入邊1、2、3，穿咗落去，係咪好神奇咁穿咗落去啦。其實咧一樣啦，用翻頭先嘅基本手法啦，將個銀仔褪到落呢度，亦都係咧用頭先嘅基本手法啦，將個銀仔褪到落呢度，將佢放落隻手嗰陣時，其實冇放嘅，其實冇放嘅，將個銀仔放喺呢度，其實冇放，將呢個銀仔攞住。因為呢個銀仔攞住嗰陣時咧，其實咧呢個銀仔咧仲喺手上高攞住因為佢而家好自然嘅攞住1、2、3，穿咗落去，咁咧就可以兩個銀仔穿埋，好似穿咗落張台度㗎啦。好啦，大家要注意咧，呢隻戒指嚟講咧係有好多種嘅 size， 咁一般嚟講你可以套喺呢度但係一般啦好多魔術師咧都會咧用呢一個戒指咧係套落去呢個手上高嘅即係中指呢度咁仲有咧呢個戒指咧千祈唔好跌落地下，因為佢會爆裂嘅，或者咧係放喺啲八達通或者有磁帶上高咧都係唔好貼近佢咁樣，大家要注意呢個戒指。